封咗一架。我啲嘢住嗰邊啦，唔係，係你未推，我已經拍咗。你準備拉後嘅時候。當打。我跳，我跳。我先。兩場都唔錯。我哋防守幾好喎，係我哋防守幾好。我哋射波嗰下爭我哋猜得幾好喎，我哋係猜得好，我哋係小心咗啲籃底嘅威脅，即係我哋都射得好。咁樣，但係講真，其實對住佢哋呢個陣，我哋都係打好，啲補位補得好。佢唔係好 friend， 即係但係好搞笑，即係我有第二個 friend， 出邊打哇！原來你要射3分喎！所以我哋咪大打，跟住我覺得係自從睇完收頓之後，好似大家對呢1比0，隻腳快得滯啊！過嚟卡咯，係正常嘅咩？射3分之入啦，好似係。
咁快？搞場啦！搞場啦！打，開。我都未飲晒。